林真啊，近排有間新嘅案件啊，你有冇收到風啊？有啊，要唔要一齊睇啊？好啊。走。從死者出嚟睇咧，受鋭器攻擊，刺入頸部，所以過多時。現場留一把刀，指紋都被抹得好乾淨。你嘅手法一係個老手嚟嘅。喂，林真。啊，做咩嘢啊？你今日做咩啊？我細路鬥嘅。哦，琴晚唔係好夠瞓咯。咁我哋而家就有一個線索，你得把刀同埋啲腳印。有嗰時 cam 嗰啲好模糊嘅畫面，捉到佢真係難過登天。唉，根據而家零星嘅線索，要揾到佢真係好難咯。唔得，我一定要繼續之前停下嘅 Guardia AI 工程。咦？喂？咩事啊，林振？上次嗰單案追過一段落啦。咩啊？唔通有新進展？OK 喎，一齊出嚟傾下。好啊。我嘅事都係。鎖定人物梁標，地點推演成功。梁標，你仲有啲咩想講啊？帶走。阿爸阿媽，我真係好掛住你哋，我好想再聽你哋講句嘢。林振生日快樂！